我哋攻嗰陣時咧，直頭唔好落波，猜咗一個落條線。你睇下前面嗰兩隻究竟會側去邊邊多啲先。跟住咧，譬如佢側去我呢邊多啲嘅，可能係阿雞嗰邊你帶住時間，佢一定褪錢嘅。咁阿雞咪有機會踩入去咯，佢有機會個攻，或者你如果打頂嘅，頂嗰個又有機會行前去開高線。因為我哋一落波咧，一定佢哋褪得切，我哋唔落波就褪。
佢中實咩？仔幫你。對對對對對。